哦，開始影啦。係啊，你錄埋咁咯。你講嘢咪得咯。你同埋嗰兩個落石街啊？你發。即係而家叫我錄，而家落石街啊？你講嘢都收到㗎。收唔到咪得啦。收到，你講咪得。喂，而家老豆即刻冇事啊！嗱，喺屋企日日踩單車啊，踩得幾順幾快幾頂啊！啊，你哋放心啦，唔使卡住啦。而家你緊上下車俾你哋啊，準備啊！你左佢先係啊，唔係右腳啊！冇嘢講啊就。嚇，有講乜嘢？我唔講乜嘢。恭喜發財啦！拜年啦，順便拜埋年啦。哦，順便拜埋年㗎啦！恭喜發財，一年好過一年啦！豬年豬六入水喎，個個都嚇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想嗰樣得嗰樣，一年好過一年，好啦。行幾步嚟啊？行幾步。嗱，而家踩完單車咧，行幾步俾你睇嗱。喂，行太快啦，行太快啦。太快啦！係啊，慢。慢啊！影啊！係啊！咪真係㗎。你覺得要影埋張卡片俾你睇下，張卡片埋你張卡片。好，一套。好，成日咧影家先。影緊啦，而家。你哋講啊，叫乜嘢嘛？而家影緊啦。即係有人神偷幫影啊，時間唔睇夠啦，唔影啦。細佬，嗱而家咧就換咗套家私，係嗰啲花梨木嘅，就全部抌晒啲舊㗎啦。啊，你睇下，有乜意見啊？啊！喂，恭喜發財！夠光你嘛？喂，點解唔夠光？恭喜發財！夠光。利是到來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頭上大走，啊！呢度入水喎，跟住唔好難咗。